好啦，翻翻嚟啦，咁咧而家咧就要讲另外一单消息，咁咧就系又同呢个卓维斯有关嘅。咁啊，卓维斯当然啦，即系有人又话佢啊黑死女王，咁其实咧呢个人系麻烦嘅。啊，佢而家咧就出手咧就要改革呢个唐宁街十号。咁由咩开始改起呢？就是由呢个衣着改起。点解呢？就是要因为呢之前唐宁街十号啲人呢成日着啲衫呢就都系唔打呔呀，成日着埋嗰啲叫做休闲服饰呀啲咁嘅嘢。咁呢个卓维斯呢、做呢个首相前一晚呀、已经一开始就讲咗啦，全部人呢都要穿得靓仔啲，一定要穿翻西装，打翻条呔，当然啦，即系大家要知道咧，Boris Johnson 啦，佢嘅衣着咧，包括品味都好独特嘅，即系我哋但系佢唔系最独特嘅一个，因为佢之前。之前咧，佢嗰个内阁里边咧有条友叫 Dominic Cummings， 咁佢着咩嘅咧？着到成个黑衣咁嘅，真系吓，真系大镬。佢点解话佢成日着到黑衣咁咧？佢里边咧就着件恤衫啊，冇领嗰啲恤衫，跟住咧就着几件褛咁样，跟住又整条颈巾，整条冷帽样。咁即系咁样嘅着衫方法咧。在英國嚟講咧，其實即係一般即係咁講啦，你去翻寫字樓工咧都唔能夠接受嘅，其實就即係你起碼都要著翻件恤衫，翻件外套啊，但係咧就唔可以咩冷帽啊，跟住又整條頸巾啊，著幾件嗰啲有好多袋嗰啲，即係出街去玩嗰啲衫，嗰啲休閒服飾。咁當然啦。其实你睇翻即系唐宁街十号咧，卡梅伦嘅时代啦，佢即系啲人着得好靓仔嘅，个个都吓，即系西装骨骨嘅。跟住去到之后有个女人做啦，嗰个女人 Theresa May 吓，唔记得咗中文叫咩名啦，文翠珊吓，佢啲人都系着得正正齐齐嘅，系去到即系 Boris Johnson 嗰度咧，就即系成件事咧就。當然變味啦，啲人亦都即係頭髮亂了啊，嗰啲咁嘅嘢啊，條呔即係好長啊，嗰啲咁嘅嘢啦嚇，即係唔正常嘅，即係佢哋嗰種著衫嘅方式係嗱咁。當然而家就有啲前政府嘅消息人士就話唔係，我哋都唔係嘅，即係 Boris Johnson 啊，即係呢個約翰遜手下咧，大部分人著得好得體嘅咁樣。但係確實咧，這個 Dominic。Cummings 佢就真系嘅，佢睇起嚟咧就好似喺张凳度碌落嚟咁嘅感觉咯，吓，即系佢嘅意思系喺张凳度瞓觉，即系露宿者咁样碌咗入嚟，真系咁讲啊嘛。嗱 ，It's true. Dom always came in looking like he rolled off a bench. Rolled off a bench 嘅意思即系其实话佢咧就不嬲都系瞓嗰啲 park bench 啊，跟住碌咗落嚟，即系话佢乞衣。咁事实系咁嘅，呢、这个冇办法嘅。呢、这个嗱，当然呢个 Dominic Cummings 佢梗系离晒谱啦。咁嗱，呢、这个卓维斯佢亦都即系揾咗啲人帮佢发声啦，就话即系前任即系搞呢啲即系衣着咧就系混乱不堪啊。而家最低要求就一定要恤衫同埋打领呔，而家要求就系咁啦。呢、这个卓维斯。佢自己咧就唔需要嘅，其實就你可以留意一下，因為女人啊冇呔打噶嘛，但佢就要求曬啲男人咁做。我話俾大家聽，即係呢、這個阿姐都係好麻煩嘅。你睇到一個人如果肯即係咁樣改呢啲嘢咧，嗱，如果你喺職場上面，如果一個工作嘅場所平時啲人係冇打呔嘅，但佢突然之間出翻嚟，哦，你哋個個都要打呔啊，嗱，咁你就知道咧，嗰、那個人都係難 Q 搞嘅嚇。咁好啦，亦都多谢翻 Alison Kwok 你嘅支持，同埋咧 Patrick Wong 多谢你哋，多谢。仲有咧就系 My Tube View， 亦都多谢你啊。咁仲有咧就 Winnie Lam， Winnie Lam 亦都多谢你嘅支持啊。多谢多谢。
嗱咁啊 ，Leo K 就话约翰逊，你时装你识条铁咩？咁嗱，佢讲当然头发乱了嗰啲，其实就系好不堪啦。其实吓，但系佢系个 style 嚟嘅，佢呢个人系啊，佢系有佢嘅计算喺里边啦。多谢啊，咁咁当然啦，呢个卓维斯佢而家除咗搞呢一样嘢之外咧，我估计咧，当然佢亦都会向即系。上一任定落嚟嘅某啲政策開刀嘅，佢最初咧就當然俾人嘅感覺咧就係話俾人聽，喂，我冇份搞你 Boris Johnson 喎，我一直咧都好有義氣喎，我係有義氣有骨氣喎，但係咧呢、這個阿姐咧，你好明顯睇到一樣嘢，佢一上咗位之後咧，佢就會做其他嘢咧去狂嚼啊，所以之前咧新美城佢就咁喐手搞啊約翰遜咧。其实是戆居的，我们之前都讲过，其实有节目都你一喐手那个人呢，其实到最后呢很可能根本就是为他人作嫁衣裳，事实上就是这样。嗯。啊。那这个孔维斯就说他的履历就觉得很奇怪，即是什么都职位都不是很点，但是那个官就越做越大，很多人都是这样的。啊，是这样的。他实际上有没有能力，其实不是那么重要，他能够玩东西就可以了。其实你要记住，即在外国呢，尤其是这些英国这些地方，他的 politician 是斗玩东西的，其实就他是斗玩东西的，其实就是。那好了，来到这里、都差不多了，不过呢看一看啲网友留言先。 Torres F 就说真小人好过伪君子，那这个视乎你的观点与角度、我的看法就是咁啊 ，Torres F 就 smart casual 系大势所趋，咁、那个情况就系咁嘅。你而家佢要求翻就系要打呔，同埋要着翻恤衫，同埋应该要着翻褛啊嗰啲咧，咁其实就唔系 smart casual 噶啦，其实就，你话系大势所趋，其实佢系会咬翻转头嘅呢、這个卓维斯系，咁咩叫 smart casual 咧？其实。即系啲人咧可以着牛仔裤、着件恤衫啊嗰啲咁样，睇上嚟咧，即系都系整洁嘅，又着件褛啊咁样。咁而家好多公司都可以咁样翻工嘅，咁但系有啲行业系唔得啦，一定要着西装，一定要打呔啦，吓。咁啊 ，Connie Chan 就话呢位女士咧可能只有新白日做首相，咁我都认为佢系吓，我都认为佢系吓，佢冇得讲噶啦。杨小宝就想讲下，喂，有眼讲下人仔，人民币嗰度咧，佢会贬少少噶啦，冇办法噶啦，呢、這个大势所趋嚟嘅。你个 yen 即系跌到咁犀利嘅时候，你人民币系咪真系可以完全唔跌咧？其实就唔系，因为人民币某程度上咧就同一篮子嘅货币挂钩嘅，其实就，但系嗰个比例咧就冇，从来都冇公布嘅，你要记住。所以如果欧罗、英镑对美元跌嘅话咧，人民币都系会跌少少嘅。你要记住呢一样嘢就得啦，所以我哋之前咧都有叫人买人民币，呢个系冇问题嘅。你而家你都可以入啲嘅。我讲真，我系睇好内地嘅。你要用嘅话，你就要有人民币喺手噶啦。啊，即系我个睇法就咁啦。咁但系你话会唔会叫人买晒人民币？之前有个网友咧，佢就话要买晒人民币，咁我同佢讲唔好啦。你有啲咧都系留翻啲即系港纸或者美元啦。即系譬如你有十万蚊嘅，咁你唔好十万蚊都买晒人民币，咁样唔得嘅。我都解释过俾佢听噶啦。其实就之前我哋有节目都讲过嘅。你如果喺香港住嘅话咧，你啲流动资金咧，你最多一半系买人民币好噶啦，唔好超过一半。你另外嗰一半咧，一定系要系港纸嘅，或者系美元嘅。呢、這个我哋解释过噶啦，你唔好睇死美金。我哋解释过好多次嘅，你唔好走去沽美金。即呢个讲过好多次噶啦。其实就有好多人咧系呃人嘅，我讲俾你听啦，就系佢专系讲嗰啲民族主义情绪上脑嘅，就叫人哋咧就去沽美元啊，实赢嘅咁样。我都讲过俾大家听，呢啲系呃人嘅，唔好乱嚟。你个沽美股咁样，我都同大家讲，佢哋好似好想美股，好似好想嗰、那个美股咧要冧落嚟咁样，但系咧到而家都做唔到嘅，其实就你睇到嘅，因为市场参与嘅人咧就唔系得高盛
揸 fit 嘅人去做。你睇到高平咧，成日都唱衰嘅，而家系咁，但系而家有其他人系睇好噶嘛？即系美国个市系，所以我个睇法咧就咁咯。你唔好轻易去沽呢个美股或者美元，好危险。呢两样嘢都好危险吓。咁何苦就话？最主要美元升得太劲，咁呢个系真嘅吓。咁Torsef 就问大马 Sir 会唔会恢复翻中午直播？会嘅，会嘅，会嘅，不定期嚟紧啊，不定期嚟紧星期日都会有中午直播嘅，安排到先得嘅，其实要吓，系要安排到先得嘅，其实就深水埗倒棍就话人仔跌咧，仲有一个因素就系政局经济唔明朗。咁呢个净系影响到离岸嘅啫，啊呢个影响到离岸人民币嘅啫，呢个影响唔到在岸嘅。啊，个现实就系、是、啊，好啦，讲到呢度咧都差唔多啦，咁啊休息一阵啦，翻嚟咧就再讲下其他话题，休息一阵先。好